阿崩叫狗，下個人養。越叫越走，阿崩養貓啲，唔識養。係專死症。哦，阿崩本嚟養開狗噶嘛，咁忽然之間養貓喎，所以咪轉死性咯。阿崩開燒呢，唔識吹，係嘥鳩氣啊，係嘥鳩氣啊。點解啊？崩口咧，哦，嗱，仲有幾多人講緊粵語呢？仲有幾多後生仔識得呢啲老餅歇後語呢？即係我哋講咗上半句，你就識得答下半句，試下咯。譬如話阿北閹雞，有心冇陣嘅啦，咁風吹芫茜，下一句又係咩呢？疏到貼地咯。嗱，大家都知啦，芫茜其實就係元衰啊嘛，咁衰同衰又係同音喎，衰到貼地，即係話佢好衰咁解。我問你，再走佬數街燈係咩？下個人養。醉酒佬數街燈啊，好多盞，唔係，你知嘅話你答咯個生得咁靚，真係瞓唱發電機咯，喎，咩意思啊？電死人啦！哦，即係話佢好鬼靚，鬼火咁靚，識得放電去吸引人咁解。嗱，如果想表達求其隨便是但嘅，就可以話童子軍跳彈彈床。自高彈彈嘅啦，自高彈彈嘅啦。咁抬棺材甩褲，下一句又係咩呢？誒，得鳩嚟人咯。嗱，抬棺材都要甩褲喎，所以咪失禮死人咯。咁吉他冇線，下一句又係咩呢？冇得彈咯，冇得彈，即係話冇得彈劾，話佢好好咁解。咁如果想表達唔想俾面呢個人嘅，又點講呢？要靜運吞啊啦，咩意思啊？冇面俾咯。嗱，淨雲吞即係冇面俾你啊嘛，所以咪冇面俾咯。咁衰佬貼符，下一句係咩呢？倒貼啊啦，咁偷雞唔到，蝕咗揸米咯。嗱，本嚟偷雞係想用粒米去吸引佢過嚟噶嘛，但係到頭來又偷唔到隻雞喎，反而蝕咗自己個揸米，所以咪偷雞唔到蝕揸米咯，係形容佔唔到便宜，反而自己有損失咁解。阿婆坐過啲啦，坐過啲啦。哦好啦，送雞睇報紙啦，咩意思啊？走就你啦。點解呢？咁松雞睇報紙又點解會係走就你啦吓？嗱，話說舊陣時有一個叫做松雞嘅人，咁佢係唔識字嘅，但係佢又好中意睇報紙喎。嗱，有一日咁呢個松雞就拎份報紙嚟睇，但係點知調轉咗，佢都唔知，因為佢唔識字啊嘛。不過對面就有位好好心嘅仁兄同佢講啦：喂啊，邊個你份報紙調轉咗嚟睇喎？點知呢個松雞就話啦：你以為我唔知咩？我專登調轉就就你俾你睇嘅啫嘛。嗱，所以就有咗呢一句松雞睇報紙走就你嘅歇後語啦。咁呢度嘅就其實就係遷就咁解。咁如果想表達今非昔比，又用咩歇後語呢？一個孫妹兩個揾，咩意思啊？今漸變換人，咁一個蘿蔔一個坑，下一句又係咩呢？冇得預個。即係話剛剛好啊。咁形容各有本事就可以話八仙過海，各顯神通噶啦。咁形容啲人好叻，好有本事，非常叻就可以話雅言獅子。唉，好咯，你拎到問咯。咁形容妨礙又有咩歇後語呢？唉，右邊跟新屋冇得住，咩意思啊？阻住晒啦。嗱，阻住嘅諧音其實就係阻住妨礙咁解嘛。咁山坑雞下一句又係咩呢？好似你講咯，控條威咯。今晚有乜咯？蘿蔔滾湯啊！哦，水鬼尿夠清咯。我冇放鹽噶喎。燒菇尿夠淡咯。喂，今晚生缺一個，外賣我啦。你真係陳村碼頭啊！點知你知哦？逢到必啱咯。陳村碼頭點解會逢到必啱呢？嗱，其實呢一句係好地道嘅歇後語嚟嘅。咁陳村就係位於廣東佛山順德，咁喺舊陣時係商賈雲集之地，曾經同廣州、佛山、東莞嘅石龍鎮合稱為廣東嘅四大名鎮。嗱，話說喺明清時期，咁陳村有好多大大細細嘅商鋪，嗱，通常係啲米鋪、當鋪、字號或者係日用品店啊咁人流又多，所以吸引到唔少廣東其他地方嘅商人過嚟經商。
嗱，當時候嘅水路運輸係好發達嘅，最常用嘅交通工具就係隻船啦。咁陳村有好多唔同地方嚟嘅商人噶嘛，所以陳村碼頭就停咗好多大大細細嘅船隻。咁所以當時候就有句說話叫做逢渡必啱。嗱，其實原本係寫作呢個渡過嘅渡，三點水嘅渡嘅。咁因為粵語嘅渡同島發音係相近，咁所以後嚟講下就叫做陳村碼頭逢渡必啱啦。亦即係用嚟暗喻有啲人好中意賭，好難賭咁解。咁如果想表達唔出奇又點講咧？褲頭插支旗嘅啦，咩意思啊？出閪旗嘅啦，出閪旗嘅啦。嗱，注意啦，老廣講嘢好中意帶啲7啊9啊炒蝦擦蟹嘅字眼落去嘅。咁雖然有啲粗鄙，有啲市井，但係唔係鬧人嘅意思，只係為咗加強語氣嘅作用，起到一個強調呢句說話嘅作用，冇咩特殊嘅含義嘅。咁聽慣咗你就覺得係一種特色嚟噶啦。咁形容硬碰硬又點講咧？揸地堂鐵做板，硬就硬。咩叫做地堂啊？攞去打割喎，連喎，牛翻連喎，就係咁。嗱，原來呢個地堂係每條村都有嘅，咁我哋家鄉話就叫做地湯，係個個都可以用嘅。揾一塊空地修建而成，用水泥修成，寓意係財不外泄，積聚喺家中咁解。咁你有冇見過呢一種地堂呢？你鄉下話又叫呢個地堂做乜嘢嘅呢？留言話我知咯。嗱，如果想形容有一啲人俾老細噴到一面屁嘅，好沮喪咁嘅樣，用普通話就叫做灰頭土臉。咁用歇後語又點表達呢？裝香打阿超啊！咩意思啊？一碰到個面灰啦，咁形容有一啲人貪一時新鮮嘅，就可以話新屎坑3日香嘅啦。點解呢？咁新屎坑又點解會係3日香啦？嗱，屎坑即係廁所，咁再古老啲嘅叫法就叫做茅坑、茅廁，用英文就叫做 WC， 咁斯文啲嘅叫法就叫做洗手間。嗱，新屎坑即係話乾整好，未用過嘅，咁肯定係有香味噶嘛。嗱，呢度嘅香除咗係指香味之外，仲係馨香嘅香。而新屎坑3日香呢句說話，嗱，其實就係用嚟比喻有一啲人剛遇到自己心頭好嘅時候，係覺得好有新鮮感嘅，當係寶咁樣，好勁錫，好珍惜。但係呢一種新鮮感過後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冇所謂，唔在乎嘅態度，唔再覺得馨香啦。嗱，呢一個就叫做新屎坑3日香。嗱，亦都可以用嚟形容有啲人做事虎頭蛇尾，冇乜恒心嘅，只係貪一時嘅新鮮感嘅啫。又可以話佢你淨一新屎坑3日香。仲可以用嚟形容某件事物，嗱，譬如話呢間店鋪剛開張嗰幾日好好生意嘅，砰砰聲走去買，咁但係過後之後咧就蚊都冇隻。嗱，呢一種情況，咁老廣亦都會話，切，新屎坑3日香啫。咁同樣都係用嚟形容圖一時嘅新鮮感咁解。但係呢句新屎坑3日香嘅講法又點嚟嘅咧？嗱，有人話呢句歇後語係同舊陣時嘅婚嫁習俗有關。咁呢個馬桶喺舊陣時就叫做子孫桶，喺結婚嘅時候就會放一啲蓮子百合落去嘅，寓意係乜嘢咧？百年好合啊嘛，仲會放一朵蓮花落去，寓意係乜嘢咧？係生嘅仔女好似蓮花一樣咁靚。嗱，喺結婚當日，咁老一輩就會將呢個子孫桶攞出嚟，放喺張大床周圍，就會叫個小朋友屙督童子尿同埋落去。寓意就係黃金滿屋咁話喎，咁但係桶裏面嗰朵蓮花嗱，最多香得3日嘅啫嘛，香3日之後就會俾嗰督黃金之物嗰股味道冚住咗噶啦，咁香3日就冇，所以咪有咗呢一句新屎坑3日香咯。嗱，歇後語真係包含咗好多廣府特色嘅，所以建議大家要多啲去講，多啲教你細佬哥講。好啦，咁今期暫時同大家分享住咁多，到最後阿婆話要考下你，我問下你，江雅算打老虎下一句係咩樣？知嘅話留個言，我哋下一期再吹過，拜拜。